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到嚟鸚鵡加油站，我係 Stephen，我媽咪新地。嗨，大家好。咁今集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吸鼻屎嘅嘢嘅。咁我呢，作為一個新手父母啊，過去幾十年都冇留意過呢啲類型嘅嘢啦。咁我腦裏嘅印象仲係停留喺啲阿嫲啊、阿婆啊攞個嘴同 BB 吸鼻屎嗰啲核突嘢嘅。咁但係原來而家已經好多唔同嘅工具可以用噶啦。咁啊，請我阿媽介紹一下啦。好啊，我先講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呢係特有嘅棉花棒，係要嚟專撩鼻屎用嘅。咁啊，呢個係正常 size 嘅。係啦，呢個正常 size 呢就會大好多，所以呢個呢只能愛嚟洗肚臍啊、洗下耳仔啊用噶。好啦，咁講咗呢啲啦，手動先啦。呢個呢就手泵嘅，咁呢個係我都想介紹下，唔同嘅牌子有唔同嘅價錢。呢一個呢賣到100蚊一個嘅，港紙100蚊一個。喺呢個係日本過嚟嘅，但係呢一個呢就係台灣牌子嚟，佢個價錢呢可以呢爭好遠嘅。喺度30蚊啊。兩個個用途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同一個模式去吸鼻屎嘅。咁前面呢度呢有一個呢，我宣用緊嘅。咁我首先介紹下啦，佢個結構先啦。好，呢一個好啦，佢裏邊呢有粒滴滴嘅。一個閥啦，一個唔知係軟膠定係 silicone 嘅閥啦。呢個係軟膠直膠嚟嘅，可以擺落去洗奶樽嗰度一齊焗嘅。奶樽機啊嚇，唔係蒸爐啊。嗱，呢一個咁樣拆翻落嚟就得㗎。其實兩個差唔多嘅。好啦，咁樣砌翻好佢。呢度呢要吸實少少，吸唔實呢，佢個氣壓呢係去唔到嘅。咁呢度呢會開口，呢個亦都係開口嘅。鼻屎通常會喺呢一個位置，排氣口喺呢一度。好啦，我嚟做一次。咁呢個管係直膠管嚟嘅，係好軟嘅，唔會咁容易整親 BB。好啦，我哋套翻入嚟。咁樣呢，佢一收一放呢，嗰個氣壓呢就會排走咗，同埋嗰個鼻屎就會喺呢度走出嚟嘅。即係話佢，因為佢氣壓喺呢度走啦，所以可以直接插住入 BB 個鼻哥窿度，再捏呢個都唔驚嘅。你插嗰陣時呢，就要小心，唔好插得太過入，因為你見佢嗰個位置都幾長下㗎。通常呢，我會去到一半。一半呢，鼻屎呢就出咗一半喺嗰個鼻嗰個邊邊嗰度。如果吸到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就可以攞棉花棒輕輕一黐佢就出㗎啦。係啦。咁我陣間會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個日本牌子嘅設計其實都係一模一樣㗎啦。咁轉俾人睇，佢呢有教點樣用啊？咁雖然佢係日本牌子嘅話，但係都係台灣製嘅喎。但係呢個係賣100蚊喎，100蚊港紙喎。呢個係台灣牌子，可以睇到個設計一模一樣，就係我女而家用緊呢個啦。咁但係呢個台灣製一樣30蚊啫喎。咁大家父母就識揀啦。咁下一個啦。我想講多幾句。而家喺呢邊買到嘅呢，好多呢都係冇個氣壓嘅。咁我陣間會鋪啲相話俾大家知。呢邊有啲牌子，你可以睇下。同埋有啲呢係用口吸嘅，口吸嗰個呢可以吸到個痰㗎。但係呢，口吸嗰個我就冇買啦。口吸嗰個有啲咩好，有啲咩唔好呢？口吸嗰個可以吸埋嗰啲痰啊，因為有陣時唔舒服、傷風感冒呢，佢啲痰會積喺個氣管嗰度啊。
咁一吸咧，佢氣管啊食到嘅痰咧，佢就會全部抽晒出嚟嘅。係一樣放喺 B B 個鼻哥窿度啊，定係放喺個喉嚨度啊？放喺鼻哥嗰度。放喺鼻哥窿度。係啊。就係我哋見到有長管嗰隻啦。冇錯啦，見到長管嗰隻，但係嗰隻咧就有少少技巧嘅。我陣間會多講兩句啊。咁而家先介紹埋呢一個啊。好啊，呢個係電動嘅。呢個呢就係電動嘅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其實唔係一定係呢一個牌子，而家香港呢，其實都有4-5隻牌子係電動，價錢呢就爭好遠啦。有啲可能賣100零蚊一個，有啲賣500-600蚊有啲賣200-300蚊都有㗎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模一樣咁嘅做法啦，只不過由我哋手動變成咗撳掣吸啫。係啦。咁鼻屎會跌落呢度？鼻屎通常如果係濕嘅咧，會黐晒落呢度嘅。黐落嘴度。係啦，黐晒呢度咧，用完之後咧就掹咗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去洗就得㗎啦。OK。咁即係都係同一個原理㗎啦。係啊。咁但係呢啲價錢會去到咩地步啊？會唔會好貴？頭先講過啊，有啲好貴啊！我見到一個咧係可能去到2000幾蚊㗎。2000幾蚊吸鼻屎？吸鼻屎同吸痰撈埋一齊嘅。哇！黐線。係啊，佢嗰個咧係好專業㗎啦，但係我都見到有啲國內嘅媽媽咧都選購咗嗰一種，因為嗰種咧氣壓係好大嘅，佢吸兩下咧嗰啲痰啊就會出晒嚟嘅。但係我唔會建議用嗰種咯。但係你講到氣壓呢個問題啦，我都聽講過有啲醫生話唔建議人哋用電動嘅，因為氣壓太大容易整傷 BB， 係真嘅定係因為啲人唔識用呢？其實係真㗎，BB 仔咧啲鼻屎唔需要用到咁強力嘅電泵咯。佢揀嗰隻其實都幾專業下㗎。嗰個我諗我都唔介紹啦，因為我唔想大家用嗰一個咯。因為有機會整傷 BB。係啦。咁嚟到呢邊呢，我有朋友介紹我哋用呢一種，呢種呢係噴霧嚟嘅喎。佢呢種係應該係溶解鼻屎嘅噴霧。係啊，其實呢啲香港都有得賣㗎，有唔同牌子嘅。去到 BB 專門店咧，佢會介紹你，通常會介紹個最貴嘅俾你。其實平貴都唔係一個大問題。你覺得合用就得㗎啦。因為 BB 其實冇噴霧咧，都可以咧整到鼻屎出嘅。但係呢啲係會溶咗佢，等佢流鼻水咁流翻出嚟啊？定係沖咗佢啊？因為老實講，我哋大人有時要洗鼻都唔舒服啦，唔好話 BB 噴咗啲嘢落去就喊到死啊！咁佢係要點處理呢？係會流翻出嚟啊？定係要都係要吸一次呢？佢呢個呢，就噴咗落去呢，就嗰啲鼻屎就軟咗，佢會打乞嗤，打到去鼻邊邊嗰時呢，你就揾棉花棒同佢輕輕掂一掂就會出嚟㗎啦。呢個呢係嗰啲鼻屎乾咗用呢，會比較好用啲嘅。咁我見到個成分就係做100% 嘅海水啦，佢多數都係海水成分啦，定係有啲係有藥性啊，定係點呢？其實只不過係普通嘅海水啊，同埋自己呢都可以用凍滾水做到呢一樣嘢咯。好啦，咁另外呢，我仲見到有啲一套裝有3件咁樣嘅，一個溫度計，一個可能係沖涼計，另外一個呢圓圓地嘅，都係大同小異，同呢啲一樣，不過就係冇個充氣閥嘅。係啦。咁冇嗰個閥有咩唔好啊？冇嗰個閥呢，佢嗰啲氣呢就會擠翻入去 BB 嗰個氣管嗰度，所以佢會好辛苦。呢一種呢，有排氣口呢，就會將嗰啲氣壓減咗，所以個 BB 吸鼻呢冇咁辛苦㗎。即係呢種呢，就可以插落個鼻裏邊，再擠佢都唔驚噴翻啲氣入 BB 個氣管度。嗰種呢，就要一定掹出嚟，再擠咗道氣，再插翻落 BB 嘅鼻再吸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其實
大同小異，都係差唔多，只不過爭嗰個氣壓咯。嗯，好啦，咁我哋介紹完呢啲啦，媽一陣間就示範下同 BB 點樣吸鼻屎啊。咁除咗我哋會用我女用開呢隻啦，咁阿媽你係咪仲會用電動呢隻試啊？好啊，我都用埋兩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都想講多兩句呢一個嗰個設計啊。哦。睇個設計咧，佢係向上，好似霧咁嘅。有啲咧係一條柱咁嘅，咁你就要留意下啦。咁如果呢個設計咧噴出嚟咧係霧咧 ，BB 會舒服好多。一支水柱咁咧，會直接噴落 BB 個鼻肉嗰度咧，佢會感覺到痛楚咯。哦，會痛添啊！咁大力㗎？係啊。哦，咁就大家如果要買呢類型產品嘅時候，就要留意下佢係噴霧啊，定係一條水柱仔咁噴出我而嚟啦。家做一次俾大家睇啊！哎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霧出嘅，所以咧呢個咧 BB 用嘅會舒服啲嘅。嗯，都因為佢標榜係海水，都冇乜特別嘅味。係啦。嗯。好啦，咁轉個頭，媽咪再示範下點樣去同大家嘅，唔係同我個 BB 吸鼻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做示範俾大家睇。呀！我哋阿 BB 嚟準備咯喎。好，首先咧就將佢打側，隻手咧擺喺呢個位。咁樣，嗱，咁我哋咧就要夾實佢嘅喎，夾住佢就唔喐噶啦。首先，我用呢個電動，係啦，佢知道佢一定會喊咯。BB 知道我哋要吸鼻屎，見到呢啲嘢，次次吸親鼻屎佢都會喊嘅。係啦，嗱，試下用電動嘅。咁樣，嗰啲鼻屎就喺晒呢度，或者喺鼻邊嗰度。而家咧，佢唔俾你睇啊！好，我哋吸埋嗰邊啊！哇！好明顯聽到啜到嘢嘅聲啊！好啦，我做一次俾佢。佢啲鼻屎咧喺呢度嘅，我都見到啦。雖然阿 B 有啲掙扎，但係好明顯見到佢個鼻上面出咗嚟啦。好啦，嗱喺呢度，我哋用一個細嘅棉花棒。佢就會出咗嚟啦。出咗嚟喺個鼻角鼻頭。我唔想佢咧喊得太犀利，嘈住我哋嘅拍攝，所以我都係輕輕做示範俾你睇就得㗎。OK。仲有呢一個啦。頭先已經好明顯見到嗰個鼻屎出咗嚟鼻角，一陣間我哋攞嘢再撩呢個出嚟。同樣咧，你哋都係要夾實個 BB，唔好俾佢嘅掙扎。掙扎咧，佢會咧插落去個鼻好痛嘅，咁啊，輕輕。係，我個 BB 係每一次都會喊嘅，但係佢每一晚咧，佢都基本上要吸噶啦，因為佢好中意舐毛。啲鼻屎已經出咗嚟呢度，見唔見到咧？見到啦。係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就用棉花棒同佢撩咗佢出嚟，見唔見到個鼻屎啊？係啦，鼻屎出咗嚟啦。係啦，其實兩個咧都係幾好用噶。咁電動咧，我哋就唔會直接撩到入去。係啊，因為佢有個彎位，啲鼻屎就會喺晒呢一度，陣間要清潔就呢個位置就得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最後都係用棉花棒或者用紙巾幫佢清潔咗個鼻屎出嚟啦。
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噶啦。不過呢，有時好多時，包括我自己啦，因為大家都係新手父母，BB 一喊就有啲手足無措，就會怯咗停咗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唔整咗出嚟呢，一陣 BB 呢，通常冇覺好瞓啊！冇覺好瞓，同埋呢食奶嗰陣又會將個鼻屎啜翻入去裏邊，跟住今晚呢，你就知味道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我想講多兩句嘅呢，就係一條管嗰只呢，佢吸痰嘅時間呢，你吸呢邊就要揾手撳住呢邊，嗯。吸呢邊就要揾手撳住嗰邊。哦，因為做翻個氣脈。係啦，佢嗰個氣嗰個抽嗰個氣呢，會將佢呢直接抽咗出嚟喺嗰條管喺呢啲膠管嘅裏邊嘅。嗯。係啦。明白。咁啊，嗰隻建唔建議大家去買用嗰隻？其實嗰隻都好好用嘅，只不過呢，有一樣嘢唔好呢，佢好難使，一條管好長，佢要經過一個氣一個裝地屎嘅嘢呢，嗰啲氣經過嗰嚿嘢，然之後先上去，咁變咗呢，吸氣呼氣呢就會好辛苦啦，個大人呢。哦。係啊。同埋嗰條管就好難洗啦。條管呢都係難洗啲嘅，都係要即時用完即時洗，洗完之後呢，仲要風乾佢先用得咯。嗯，好啦，咁今集鸚鵡加油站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到呢啲示範同埋介紹就有啲得着啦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知嘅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你好搞笑啊！扮到個人咯。攞開張凳啊，唔係唔到啦。口水都出埋嚟，哎呀！口水都出埋嚟啊 ，B B。彈到好似條